最近天氣有啲涼意，好想飲一碗熱辣辣嘅魚湯，加上一碟香噴噴嘅魚片窩蛋，咁就真係好溫暖啦。今日嚟做一個一魚兩食啊！呢個係2個月前咧，我哋真空包裝到一條魚咧，買翻嚟之後咧就擺喺雪櫃嗰度。咁啊，而家咧仍然係好新鮮、好靚嘅。今日所用嘅材料可以喺視頻下方描述嗰度揾到。我哋而家嚟處理呢條魚啦，佢魚真空包裝咗㗎啦。咁我而家開咗個袋先，佢入邊咧仲有一層保鮮紙包住，點解咧？佢包住啲骨，唔好撐穿呢個真空袋，咁你個真空就漏氣啦嘛。所以咧呢個係少少嘅經驗，同大家分享一下啫。咁你睇下呢條魚嘅真空包裝咗，你睇仲係好新鮮。嗰條魚攞咗出嚟咧，尋晚咧就喺 freezer 嗰度攞咗出嚟㗎啦。攞出嚟咧就擺喺嗰個保鮮個雪櫃嗰度。咁跟住咧解凍咗，你或者覺得如果係未夠凍嘅話咧，你就連頭先個真空袋一齊放喺個室溫個水嗰度浸住佢，佢就慢慢解凍，就變成好軟㗎啦，就變成新鮮魚咁嘅樣啊。咁我哋而家嚟處理個切個魚肉出嚟先。咁因為佢嗰啲已經處理好咗㗎啦啊。切個魚肉咧就係好傳統嘅方法啦，切出嚟之後咧呢度，咁個魚肉咧就呢度係一塊 ，OK， 咁咧第二塊同樣都係，OK， 而家呢個骨咧可以片佢出嚟。就住呢個魚腩兩塊係同樣嘅。你而家咧就可以切個薄片個刀稍微放斜少少，咁咧切出嚟又唔一定係好薄，因為你可以因為魚係好快熟嘅。咁我哋做一魚兩食咧，嗱而家我片緊呢個係魚片啦，一個係滑蛋魚片啦，一個咧就係做嗰個魚骨湯，咁咧就可以好好食一樣嘢。我而家係嚟切啲葱花啦，同埋有啲薑絲一陣間就係落喺湯。個雞蛋咧，你如果係做滑蛋蝦或者滑蛋魚咧，係唔使個雞蛋喺度係唔使加水都得嘅，又唔一定有啲。當然有啲做法咧就係要加水啦，加啲澱粉啦，咁其實係唔使嘅。咁咧我呢度咧就加啲鹽啦，跟住咧。加啲胡椒粉，其實你唔加都得嘅，因為胡椒粉咧，有人覺得想有種咁嘅味道你加啲胡椒粉OK， 我哋一魚兩食咧就開始嚟煮啦。而家先打開火先，咁啊擺少少油落去啦。因為嗰啲魚骨係攞嚟煮湯嘅，煎一煎咧，稍微佢就會比較香一啲。呢個魚咧，你稍微個鑊紅咗之後咧，煎一煎而家稍微煎一煎啦，有少少黃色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反轉佢，反轉佢再煎另外一面係稍微輕輕煎一煎嘅啫。咁嗰啲魚湯咧有啲香味啊嘛。而家咧放咗啲薑落去咧之後咧，我就要加熱水加啲熱水落去。而家啲湯咧就滾咗咧，咁其實應該煮耐啲嘅。咁而家咧嗰啲魚肉一陣間我哋要炒個滑蛋啊嘛，嗰啲魚肉咧首先我哋喺啲湯嗰度咧淥熟佢先。咁淥熟嗰啲魚肉咧淥熟咧，你可以攞個就你咁樣嚟淥，一陣間你就可以好容易撈出嚟啦嘛。嗱，嗰啲魚肉咧其實咧好多時候咧你都係會落啲生粉啦，落啲蛋清啊嚟醃佢嘅。其實咧就唔使嘅，我哋生酮飲食咧特別就更加唔使啦咁你輕輕炒到佢有少少變色咧，灼到佢咧，咁你就可以攞起身。一陣間你加落去啲蛋嗰度，佢仍然係好好食嘅仍然係好好食噶。咁而家差唔多變色，大概5成半6成熟咁就得㗎啦。用少少生嘅，但係呢個係冇問題嘅。OK， 啲湯咧我就可以擺出嚟呢邊，用個煲嚟繼續等佢煲多一陣。咁而家我哋就嚟炒個蛋先嗰啲灼熟咗嗰啲魚咧，就你可以擺落個雞蛋嗰度。煮滑蛋蝦仁咧，好多人都識啦，其實係一樣嘅道理擺落去之後咧，就可以嚟煮啦。擺啲葱落去擺少少葱落去一陣間咧煮嗰陣時，佢個葱香味喺度個鑊咧就燒緊，我哋放油。咁放個油咧，因為煮蛋大家都知道咧，個蛋
放稍微多少少嘅油啦。呢度稍為個鑊有少少熱，你就可以放落去啦。咁放落去之後咧，唔好喐佢住先嚇，唔好喐佢，等佢下邊慢慢熟佢上嚟啦。你煮嘅時候咧，你呢個你唔使反佢嘅，唔使反佢。咁你可以推埋一邊去，嗰啲蛋咧佢咪會走埋一邊出嚟走埋一邊出嚟。佢呢邊係熟嘅，呢邊係生嘅。咁你等佢煮一煮嘅時候咧，你再推翻轉頭睇唔睇啦？嗰啲蛋咧，佢又喺嗰邊煮緊熟喺嗰邊。OK， 咁而家咧你就可以等嗰啲蛋，等佢蛋液流喺嗰啲鑊嗰度咧，咁你個蛋咪一邊煎一邊熟咯。咁呢度仲有啲生喺度唔緊要，咁你可以再推佢過嚟，等佢走出嚟。而家我嚟吸轉佢，你如果唔係你就要鑊鏟就得嘅。咁我試下咁吸住佢，反轉咗之後咧，大概係半分鐘到或者1分鐘都 OK， 你就可以出鑊噶啦。呢個魚湯咧就已經煲好啦。咁我哋調個味用啲咩嘢咧？其實就係落少少鹽，落啲胡椒粉，加埋啲葱花落去。咁樣呢個湯就好簡單，就已經係得咗啦。諗唔到咁簡單嘅食材都可以煮到咁鮮甜嘅魚湯，飲一啖，哇，全身都溫暖晒。呢一個魚片窩蛋，蛋皮香酥，魚片嫩滑，真係老少平安啊！如果你鍾意食魚，咁呢2個視頻你一定唔可以錯過啦。多謝你收睇，下次再見。其他魚一樣係